歡迎大家嚟到爆冷嘅線路心水鳩粗人啫。咁啊，潘頓死大熱，自然就開冷門啊！咁就開咗隻藍地球啊，嗰日就同啲 group 友做咗啲叫做群聚啦。咁我哋就一齊賭嗰呢隻藍地球。咁我相信都好似唔少人中。我睇翻坊間嘅呢啲所謂嘅 channel 啦。不過我同 Isaac 就嗌到拆撚晒把聲，咁就藍地球，恭喜晒你把博文先生，咁就又8隻冷啦。咁就呢個叫做咩國際騎師賽就嚟緊，下個禮拜開始啦。咁啊，亦都有啲大賽 following 呢個星期日，下個禮拜日就開波啊。嚟緊呢個泥草混合賽事到底有啲乜撚嘅玄機呢？今次就用爆冷嘅馬主線同大家拆解下啦。咁就12月7號星期日。泥草混合賽事5泥又5草啊，咁又私家3欄，我覺得好睇嘅。事關呢一個賽日嘅馬主圖呢，亂到七彩啊！咁又小弟花少時間整理下啲線路啦。咁啊，文家良呢度集咗好多線嘅，大家可以留意下。我會留翻最尾先講，因為今次講嘅馬匹同文家良都係息息相關嘅。我喺望有個拆組啊，咁啊第4、第5場4班1004米啦，大家留意下啦。逐個倉同大家數下先，咁就廖康明啦。有呢隻叫做升龍區升㗎，咁就呢度同主同倉田泰安呢個叫咩艾兆禮啦，有精英雄心啊，咁就睇下八眉佬會唔會出場啦。咁啊事關擲咗呢個馬係咧叫做發財金哥啊，咁啊有啲脆嘅呢個倉。咁啊方家柏冇線啊，講緊有隻哥倫布啊，咁啊阿款好喜歡嘅馬嚟嘅，唔知得唔得咧今鑊。但係希斯光頭丁啊，咁今次有呢隻叫做星威心得啊，見到心得見到呢件衫啲顏色都知道唔生高啦。如果想問下心水呢隻馬去唔去，即管可以問下某一個台嘅台長啦嚇。咁啊同豬同長喎，呢隻咩唔識讀喎，唔知咩苗啊，屌你兩尾咁啊係一隻黑圈馬啦。事關亦都擲咗落去呢一個叫做陸小鳳身上啦，咁就古靈精怪啊，亦都有呢一個馬主係數咧擲咗落去運來五寶增加身上，咁所以呢個星威心得啊，好多概念啊！見到人和家興有線喎，人和家興有開心果仲有一隻馬係咧，就係呢隻叫做喺新立成倉嘅，我揾下先嚇，勁蝦王啊，蝦王啊出翻嚟咩？咁又嘉應駿馬嚇，咁又嘉應奇兵啊，咁又田丹奧爾文，天時名衰啊，擲咗喺文家良身上，一陣間會講嘅。文家良最尾先講啦，因為佢擲咗啲線都好鬼亂，我真係有少少時間要理一理下。咁啊，告東尼開心5月擲咗落去貴碌柒嘅開心3多啦。咁啊，告東尼嘅呢個同主同場嘅美麗歡聲同特別美麗，呢兩個倉啊，係咪搭住去馬定點諗樣呢？兩隻都有關係嘅喎，你睇下，真係又係貴碌柒告東尼，貴碌柒告東尼啊！咁啊，呢啲有啲趣味嘅呢條線。無偉傑冇有條線啦嚇，鬥智波咁啊團體馬啦，所以就擲咗有隻叫做張鋭，亦都有呢一個叫做愛心波啦啊，有啲趣嘅呢啲線真係。睇下先嚇，跟住就呂健威冇線嘅嚇，咁啊跟住姚本輝有條線叫做準輝王啊，呢隻馬4班考準嘅。仲有3班真係打個問號啊！事關呢一隻嘢咧，擲咗落去呢隻叫飛躍成就身上啦。飛躍成就同主同倉奧爾文啊，咁就威咩盛世威風啊！啲名古靈精怪嘅。跟住頭先講到啦，有呢一隻叫做姚本輝超家街史家人啊，咁啊乜先生麥先生嗰啲啦。擲咗去呢隻叫做香港仔嘅團體馬身上，同主同倉馬力啊，呢隻咧就真係睇住嚟開啊！到時咁就五彭志同主同倉同有運同埋呢隻快活英雄嘅。咁啊頭先講過賀賢啲線啦，咁啊羅富全咧講咗一條線香港仔馬力啦，仲有超家加史家啦。所以佢嘅要睇嘅就係呢條特別嘅線啦。羅富全天天更好，天天同樂，仲有一隻叫做不同世界。屌你老味，我唔記得畫條線，唔撚好意思。但係喺呢度咧，我補咗一條叫做騎師線嘅，可以望一望咧，就係天天更好，不同世界。咁又亦都係呢隻叫做天天同樂。會唔會開沙牙仔何澤堯唔開潘頓咧嚇？唔撚知喎真係。
呢隻嘢應該要還嘅，我睇嚟呢度漏一條線，唔好意思啊，但係我自己又 record 到嘅。咁啊，偉達有呢個叫做八心之閪啊，八心之星啦嚇，咁又同主同倉喎。阿李卓賢先生嘅紅日石跑泥嘅呢隻古靈精怪，睇下偉達點搞啦。但係我自己比較喜歡咧，八心之星啊，呢隻嘢幫我贏過錢嘅，以前嗰個八心之威啊，超喜歡呢係馬。喺度繼續數落去啦，咁又蘇慧賢啦。上市魅力啊，咁啊搭咗嚟大數據身上啦，咁又睇下先嚇，應該呢一隻叫做致勝勳章啊，咁又射咗落去一身好彩嗱，呢一隻嘢咧冇用冇用周俊樂，因為條友做唔到榜死肥仔，咁又今次睇下潘明輝啦，睇下有冇啲咩化學作用啦。嗱，咁又繼續數落去，尤達榮咁又頭先講過唔知咩妙啊，亦都講過呢隻叫做運來五寶啦。嗱，事關呢兩隻都係唔生高咩心得嗰啲係數碼嚟嘅，睇下到時點開啦。象鋭講過啦，咁又黎超星又話 KFC 8話金風萬里同埋拉合爾，咁又再加上呢一隻咁嘅星光快驅環中，我睇到黎超星呢個馬房已經一定有馬到，大家可以留意下 mark 住呢條粉腸啦。咁跟住貴屋柒頭先講過晒啲線啦，咁又睇下先嚇。徐宇石啦，東方福寶、東方寶寶啊，咁又呢度有關於徐宇石咧同文家良都係有互動嘅線嚟，所以一陣間先再講。阿蔡啦，黃牌線麥道朗、大利好運同埋一世美麗嗱，留意呢條線咧好特別嘅。同主同場美麗啊，咁呢一隻美麗係 stand alone 嘅，會唔會係唔去呢兩隻跑呢一隻美麗而唔跑大利好運呢？定係呢度穿翻嚟咧啊？即管拭目以待，我覺得真係有啲趣嘅呢條線。咁跟住丁冠豪頭先講個發財金歌啦，咁跟住葉楚航嘅呢一隻叫陸小鳳，同主同倉，咁又天比高啊！咁啊講過文家良嗰條線係今次同我推介嘅馬匹有關，而呢條線就比較複雜嘅。小弟幫大家整理咗少少嘢，咁又可以用呢一個表去睇啦。嗱，首先望一望咧，文家良咧就有同主同倉嘅份數，就係呢隻叫做志滿同行同埋良區好友。亦都有呢隻叫形影飛馳同埋英雄豪傑，亦都係同主同倉啊！所以望到呢啲線咧，哇，好鬼複雜喎，又同陸小鳳有關嘅喎。嗱，首先望下咧，同主同倉所屬嘅嘢咧，就係志滿同行、形影飛馳呢度係其中一個馬系嘅馬主啦，所以佢又唔參雜其他馬主係數，所以我 label 咗叫做8系馬主。咁跟住啊，其實同主呢度叫做6系馬主啦，咁就係叫做志滿同行林怡明、良區好友林怡明，跟住呢度天時明衰啊，留意下。咁所以咧呢隻天時明區亦都係黑圈咗嘅，事關係擲咗另外一隻馬叫逆市奇葩。咁又其他嘢我都費事講，大家自己睇。今次我推介嘅馬咧就係逆市奇葩啦。事關呢度咧，我可以望到林怡明咧，佢係屬於文家良嘅同主同倉嚟嘅，所以呢一隻天時明區自己彈咗出嚟咧，就應該係買翻5系馬主逆市奇葩嘅。嗱，首先望一望今次鄭俊偉個倉啦，配合咧就唔多似有啲咩上風馬，似乎係暗牌馬啦。咁你望下，例如時尚歡欣啊、蒸蒸日上呢啲，可能就係佢自己有機會會跑嘅馬啦。龍之閪呢啲真係唔知啊。上多士我成日都捉住呢隻馬，我好想玩嘅，但係次次咧都唔係追得撲得近嘅馬。今次轉泥1650嗱，無疑呢隻馬係跑長途嘅，但係跑泥咧真係冇乜數據喎。但我揀逆市奇葩，今次我比較喜歡呢隻馬。事關咧天時明區嘅林怡明咧，應該係開下面良區好友同埋志滿同行其中一隻嘅，所以呢隻馬我形容佢係死馬，而佢集嘅其中一條線咧就係逆市奇葩。今次應該就係單 pace 買呢一隻馬。嗰個逆市奇葩呢隻馬都唔使講太多啊！佢跑林地跑呢一個泥地係非常勁嘅呢隻馬。咁之前喺容天鵬嗰度一直都操緊㗎啦。咁就過咗嚟鄭俊偉啦。呢個倉集咗呢啲叫銀團體嘅馬匹，我相信佢今次都唔會揸流灘啦啩。事關呢，嚟到新一個季度，隻馬都已經9歲，鬧閪嘅。咁跑過次1400草地啦。上次亦都跑過泥啦，咁又之前其實有一次無險東，我好撚記得跑第4嘅，黏地落大雨。呢隻馬咧跑泥咧，咁又兩邊一 Q，咁又非常好分啊嗰啲賠率。所以我今次揀呢隻逆市奇葩，我相信咧
懶懶地應該有賠率俾大家嘅。咁啊，再望下上次嗰個賽事啊，因為自己及到佢有啲末段都叫做得唔差嘅。咁有隻馬出閘之後出到好後嘅，咁又跟晒馬冧，基本上佢追都冇得追嘅。咁啊入到大直路嘅時候，咁啊貼欄，咁又奧爾良粉腸咧喺度扮下嘢啊，打下馬屎忽都唔知有冇力嘅，講真。因為其實見到去到最後100咧，佢都淨係夠推，冇即係在車輪邊啊 whatever 嗰啲嘢啦。咁但係你見咧追嘅馬咧都係擺出面追，同埋啲叫做末段咧嗰啲排位啊，即係最終嗰啲名次冇乜特別改變嘅，除非係出面追嘅話。呢隻馬咧都輸得唔遠嘅，你講緊可能3個馬位、4個馬位左右啦。如果真係好似佢之前嗰啲跑法，你老尾勁追嘅話咧，心諗呢次應該呢隻馬冇得輸㗎啦。望到今次3檔咧，我唔知佢點跑，可能都係分分鐘出到最後出面爆一段啦。最近見到啲泥地又唔係話全放得晒，好似話馬會換咗啲物料啊，你追少少啩，唔撚知。最近亦都冇乜雨。咁但係講到呢隻逆市奇葩跑嚟咧，應該就係天時名衰死出嚟而去呢一隻馬，即管猜一猜，睇下今次逆市奇葩有冇爛爆啦〜